潮流卡咁樣。我煮咗餸我唔得閒，佢就咁樣喺度睇兩份，不斷喺度自己咁樣。到你，咁我自己偷哋喺度笑啦，我覺得都好搞笑喎咁樣。有時佢係想揾同我玩嘅，但係有時小朋友你逼佢去到有個位咧，佢要去諗嘅時候咧，佢就會諗到。即係佢想揾人同玩，佢就會用佢隻手啊、三隻腳啊咁樣係嘛？好，多謝晒。好，慧玲，慧玲係咪玩佢玩嘅嘢啊？頭先係咪麥芽糖嗰啲嚟㗎？咩嚟㗎？估下先。踢波，踢街波。踢街波啊？跳橡筋。咪踢波咯，跳橡筋係嘛？跳橡筋，小皮球呢個咧，同埋玩波係嘛？好好喎！見到呢兩個朋友仔都係中意玩波喎。嗱，以前咧玩嘅時候咧，冇咁多性別嘅，一定係好定型嘅嘢，即係哥哥咧會同你都侵埋你玩踢波嘅喎，或者咧你去捉草蜢，或者去玩啲男仔啲嘅嘢，小朋友男女仔又 OK 嘅喎，所以咧我哋咧以前嘅成長咧會多咗男女嘅嘢都識啲嘅，但係而家咧哇好似有啲嘢咧女仔又唔可以玩Frozen 冇嚟玩 Frozen 嘅嘛，你咩 Iron Man 嗰啲你唔會玩，即係你變咗好定型得滯咧嘅時候咧，就好似唔準踩過㗎，呢個係一個社會嘅轉變，我哋又有機會可以討論下。好多謝你桂玲，好對住佢啦。婉豪玩咩？當年嘅潮流嘢啊！喺邊度玩啊？婉豪？我哋喺屋苑行啦。係啊，頭先阿婉豪同我分享過話，佢媽媽以前唔俾佢出街會鎖門喎。咁你咩情況之下逃走到出嚟玩呢啲咧？係啊。即係咧，見我哋曳咧就鎖住我哋㗎啦，唔俾我哋出街，驚學壞。係。咁佢一開門咧，我哋就走咗出街同我細佬一齊玩咯。就去玩啊！出邊係嘛？出邊所有嘅嘢。而家你試下開門啦。咁夜打機啦喺屋企。你而家試下開門，睬你都唔知你開咗門啊！所以又唔同㗎喎。我俾啲掌聲全部嘅朋友。